呢一個咧就係內衣洗內衣嘅洗衣液，呢一個係極度無敵好用。咁我都係用佢嘅，已經用咗佢咧年幾噶啦，係用唔完嘅。呢支900ml係用唔完嘅，咁所以咧呢一個係非常之抵。如果你嗰啲會手洗底褲、手洗 bra， 小朋友嗰啲襪啊、底褲啊，全部你手洗，又或者成日都會自己嚟 M 過底落咗啲床單度，又或者你啲寵物會瀨噗噗瀨尿咁樣，你要手洗咧，你就一定要用佢。佢又唔傷手，佢又唔會咧令到你咧嗰個手咧係哇好似俾啲梘揦過咁樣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深層去污，係啦，咁啊亦都抗菌，亦都係除蟎，咁佢咧個香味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佢個香味係好72小時留香嘅，係啦，咁呢一個咧佢都點解佢會洗得咁乾淨咧？因為佢有銀離子，係啦，佢有銀離子咧就72小時咧持香，24小時同你續抗菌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佢呢一個咧係洗得好乾淨嘅。咁之前咧其實上次我嚟做直播嘅時候咧係直接咧將豉油倒落去我件 lace 衫度，大家都知 lace 衫係幾咁食漬啊，食嗰啲色㗎啦，好難洗噶嘛。我直接將啲豉油倒咗落去我個 lace 衫嗰度，然後即刻用呢一支嘢洗，係完全冇問題，係洗得甩嘅，所以係好正嘅呢一支內衣洗衣液，一定要買。